方可宇師傅，我知你好似幫過好多人，咁譬如話有咩個案係成功出嚟，譬如話講夫妻嘅嘢咧，可唔可以講一個 case 俾我哋大家網友聽下咧？咁我記得喺幾個月前咧，咁就有位女士嚟揾我啦，咁大約係40零歲左右到啦。咁佢當時咧個心情就好落寞，同埋好憔悴，同埋好激動嘅。咁就因為佢先生要講離婚。咁但係40幾歲人啦，咁好多嘢都唔可以從頭嚟過，咁就揾我做一套叫和合法事。咁呢套和合法事咧，我就攞咗佢嘅雙方面嘅資料啦，譬如姓名、地址啊、出生年月日時啊咁樣。咁一啲資料，咁另外一啲材料嘅配合咧，就係佢先生件衫啦，同埋佢一件衫啦。咁就喺神前嗰度咧，就係拜神嘅。咁我仲有一個工具嘅嚇。咁咧就係呢一把叫桃花扇，我就手執佢兩件衫咧，就念動和合咒，咁就一路念咧就一路撥，跟住兩件衫咧就拎翻屋企嗰度，就放喺枕頭底度瞓。咁喺49日之內咧，咁佢先生翻嚟佢身邊。其實頭先你講嗰個個案咧，咁即係都幾成功咁樣啦。但係通常有冇啲譬如話第二啲，譬如話即係有人俾人攞咗降頭或者咁嘅情況，有攞邪咁樣揾你㗎？咁喺大約4個月前啦，咁就有一位女士咧，本身就係住喺元朗洪水橋嘅，咁佢嚟揾我，咁佢話佢先生咧係每一日5點至7點嘅時候咧，就會迷迷惘惘、語無倫次，就嗌住一個女人嘅名。哎呦！佢已經係揾過好多醫生㗎啦，中醫西醫都揾過，咁後期咧嚟揾我，咁啊問我有咩可以即係幫到佢，咁我咧就係用我正話所用嘅符啦，咁另外咧就攞去先生嗰件衫，咁我就做一啲法事，咁呢種法事咧就係要配合埋桃木劍，咁同佢做第一次嘅時候咧，佢先生已經係比較正常啲㗎啦，咁做到第3次之後咧，已經係冇咗即係話迷迷惘惘啊、語無倫次嗰類㗎啦，咁到第5次咧，咁佢先生咧就已經翻咗屋企，即係話好正常咁樣做嘢啦，咁第7次嚟講咧就已經全部搞掂晒。其實咩問題咧？佢嗰個嗱，咁佢呢種可能咧，呢種降咧係屬於和合降嚟㗎。和合降係，因為我聽佢講咧，嗰個女性咧就識得呢種嘢嘅。嚟講咧，咁我要補充翻一樣嘢啦。咁就降頭咧就比較容易搞啲，但係鼓降咧就難搞啲啦。鼓降係啦，鼓咧就係話我哋有3個蟲，仲有個名字嗰個叫鼓啊。係啦，嗰個鼓咁蟲都未有蟲嘅。係啊，嗰種鼓降咧就喺我哋周朝嘅時候已經有㗎啦，即係夏商周有好耐嘅時間已經有㗎啦。咁咧就係嗰種鼓咧就過咗去東南亞嗰邊，就同當地嘅鼓同埋降混合埋嘅。咁呢種鼓咧就係比較難搞好多㗎。哦，哇！咁啲人包二奶咪有得救？點解啊？知道自己嘅老公去咗譬如包二奶，咁可能個老婆係咪咁意思有得救啊？我諗其實多唔多人咁嘅 case 㗎嗰陣時？其實咧就喺我個立場去做嘢咧，就合情合理去做嘅。咁就算咧唔合情合理，我都可以去做咯。